2023至2025年真係有好多精華片段去片，等大家欣賞下先。9期嘅二級評核助理，我叫余立天啦。我哋已經係第5週㗎啦。都係差唔多習慣到啦。啱啱嘅呢個講座，我哋都學到好多嘢啦，都聽到好多嘅資訊啦。其實對一啲無論信啊或者唔信嘅人都非常有幫助嘅，因為都有啲係講緊係工作上邊點樣去應對一啲嘅情況啦，同埋如何去克服佢啦。咁啱啱我哋小組討論嘅時候咧，牧師都有同我哋講好多嘅，都要教我哋點樣去克服啦。其實最重要嘅就係話唔好去做一啲違法嘅嘢啦，因為始終我哋呢一個工種就比較容易去接觸到一啲嘅灰色地帶啦，同埋會接觸到好多啲在囚人士啦，就容易去即係俗稱換衫要我哋要守法啦，咁我哋都學到好多嘢，都會以示警惕翻我哋自己嘅，係啦，咁都非常多謝各位長官嘅一啲嘅資訊分享。我係入職即係training 咗4個星期啦。咁我非常之感謝我哋2位長官咧，知道我哋今日其實都好眼瞓、好攰。咁佢第一件事帶咗我哋祈禱，令到我哋成組人瞬間覺得個心好靜，同埋好輕鬆、好放鬆咁樣再繼續落去啲分享。咁長官同我哋分享咗佢過往嘅工作嗰啲經驗啦，咁佢係教到我哋唔好咁容易被啲在囚人士氹啦，因為始終女仔比較感性啲嘅。同埋第二就係當你唔中意一個人或者一個人唔中意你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可以嘗試以退為進啦，即係可能你諗方法氹翻佢開心，而唔係搞到自己唔開心。即係另外一種嘅舒緩同埋放鬆自己嘅壓力咯。咁同埋
當我哋話唔開心嘅時候咧，咁兩位長官都有教我哋就話其實我哋無時無刻無地24小時，其實咩時候我哋都可以祈禱去舒緩自己啲可能唔開心啊，或者一啲壓力。咁分享就係